講真，我覺得冇人會唔中意佢。入坑 Seventeen 嘅契機係啲咩？同埋點解會中意佢哋？碌下 YouTube，跟住推介咗啲歌曲，然後睇下啲 stage，然後就入咗。Cubs 佢嘅領導能力，同埋面叫台上面嗰個控制舞台魅力。係嗰陣時，傅淑順 come back 之後識咗Seventeen，之後有朋友介紹，後尾就覺得尹正漢佢平時成日耍啲小聰明，好親切，因為我都係呢種人。即係你入坑契機係佢嘅打小聰明嘅魅力。睇 YouTube 跟住碌到佢哋跳舞，本身我都中意跳舞，跟住就睇多睇高榮就覺得佢哋有啲癲癲地咁樣。高榮真係一個好好入坑嘅，即係入坑嗰陣時聽咗佢哋回歸嘅歌 Hot 嗰陣時就中意咗佢哋。我都係因為回歸中意 Rock with You 而入坑。嗰陣時睇羅 PD 出晒15夜，佢哋真係好專注於搞笑，金文灰，好照顧人，好 Q。跟住重點係佢又大隻又靚仔又識煮飯。講真，我覺得冇人會唔中意佢。傳嘅話就係好有反差萌，一下睇佢咧係好似嗰啲韓國嗰啲咩懶刀男，但係其實佢係勁閃貓勁得意。張歆怡入坑，因為佢好特別。其實13個唱歌跳舞都好有魅力。睇羅 PD 嗰個節目係有晒 hype 嘅所有團體喺度，嗰陣係未追 Seventeen 嘅，就俾佢哋嗰個搞笑個人設吸引到。